咦，睇下前面兩個男人，好似唔係好精神喎。好啊，咁我哋過去睇一睇。李先生，你朋友係咪唔舒服啊？冇事啊，Sir，佢飲大咗啫。飲大咗唔似喎。嗱，我知佢身上邊有毒品，麻煩過嚟呢邊，我搜一搜佢身。電台羅湖警員3769，想喺羅湖售票大堂第一個曲息時。先生，呢啲咩嚟㗎？我知呢啲係危險藥物。我俾次機會啊，Sir。點樣得翻嚟㗎？我喺大陸嗰度食剩咗攞翻嚟，點諗住自己食㗎，Sir？先生，如果你喺內地帶啲危險藥物入境，我而家拉你販毒。嚇？販毒？阿 Sir 有冇咁嚴重啊？販毒啲嘢佢自己食嘅啫喎。係啊。